一球，我要直取中攻，打5號格。中攻通四方，進可攻，退可守，小閒呢一擊，贏面大增啊！打得好啊，打得真係好啊！老婆啊，珍珠粉啊，本草綱目有云：塗面令人好面色，徒手令人好得戚。有咩講啊？咁我講噶啦，今日咧你要放我去擊酒場啊！即係呢阿小閒同白玉郎咧有場比試，如果輸咗咧就要嫁俾佢。嫁人咪好咯，我戥佢高興。我哋做份禮，做份大份啲㗎。唔係啊，馬要嫁俾白玉郎喎，佢人又古怪，樣又衰，又唔講道理。你個人好好咩？你個人唔夠衰啊？定係你唔捨得阿小閒嫁俾嗰嚿雲白玉，諗住娶埋人哋做妾侍，俾啲幸福人哋㗎嘛？阿老婆啊，咁小閒都叫救過你啊，幫你療過傷，共過患難，得人因果千年記啊嘛。一件還一件，我係多謝佢救過我啊，但係我冇諗住同佢分老公啊。咩分老公啫，都冇話娶佢，你都橫崩棒嘅。咁即係冇嘢好講啦。攞我支原鐵棒出嚟，係。呢一戰我都會全力以赴，能夠有機會再一睹原鐵嘅風采，真係史而無憾啊！原鐵棒係龍姑娘當年嘅御用擊酒棒，原鐵一出，誰與爭鋒？估唔到重出江湖，你睇唔到咩？白玉郎嘅手法，舉重若輕，唔簡單啊！我想幫佢一解困境啫嘛，你信我啦，好唔好啊？唔好啊！我同你講啊，你咪使指出去啊！我一陣間就鎖住呢道門，然之後叫添香磨物守喺大門口度，睇下你去得邊！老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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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真係好似食過夜粥咁噃！我要打4號。白玉郎呢球高而不遠，好似唔係好夠力。阿姐，講我哋之前仲咁擔心添。哎呀，原來得個樣嘅啫。死啦！唔知小閒而家點添㗎？再咁落去唔係辦法喎！死啦死啦！哎呀！又話道門鎖咗嘅。我同你講啊，你咪使指出去啊！我一陣間就鎖住呢道門，然之後叫添香磨物守喺大門口度，睇下你去得邊！唔通老婆添香磨墨咧？老婆，多謝你。周炳啦，已經5時嘞喎，仲未見人嘅？大人，下官咧已經派人去佢府上揾佢噶啦。其實大人昨日咧都當住大家面前宣佈過今日開審噶啦，佢冇理由唔記得㗎。開心先冇個刑名師爺，幾咁頭痛咧？好多係佢先最清楚噶嘛。嗰個周先生又係嘅，先頭話懶緊張，成日話有第二個兇手，而家都升堂啦，人影都唔見。大人啊，唔知使唔使押後升堂日期咧？唔使啦，我已經反覆睇過晒所有人供詞文案同埋現場記錄。雖然周炳嘅分析不無道理，我只係覺得有第二個兇手嘅機會微乎其微啫。哎呀，大人真係明察秋毫啊！成件事一時咁淺，殺人嗰個咪鐵兒咯，又有人證又有物證，況且個鐵兒都承認咗啦。其實周先生太過過濾啦，下官已將案情分析過好多次噶啦，但係周先生硬係包拗頸，話有第二個兇手咁話喎。大人啊，其實刑部許下嘅時間有限，再唔結案嘅話，真係好難交代啊！時間有限還時間有限，若然有疑點嘅話，就一定要查個清楚明白。哎呀，大人所言甚是。到你啦！我講過要速戰速決㗎。好啊，咁咪速戰速決啦嚇！勝利在望。
咪人只要打埋個1號格咧，咁就可以過3關啦。係啊係啊，一次過趕走救雲白玉，以後我哋就高枕無憂啦。係啊！咁嘅情況啊，咁我就非打1號不可噶啦噃，啊？太大力啦！方向有所偏差。竟然如此剛勁有力，一球而動，而家咪兩頭蛇啊！小蘭姑娘，到你啦！白玉蘭真人不露相，一直喺度詐傻扮懵。原來真正嘅高手係佢。哎呀，長生叔，咁點算啊？去咯，點算啊？等埋啊！等埋啊！等埋啊！小孩，你終於都嚟啦！你嘅事我點會唔理咧？我一定會嚟噶，我唔會俾你夾爆狼噶。等我嚟。爆狼仲打到2頭蛇添，白兄睇唔出係高手喎。唔敢當。你嗰2頭蛇雖然妙絕，又佔咗先機，不過未必贏緊嘅，除非你唔俾我打啦。不過你唔會啩？我哋之前的而且確冇講明係唔可以代打嘅。咁就得啦。小嫻，你放心啦，我一定得嘅。既然你嚟咗，我只有一件事想知道，我哋嘅事點啊？呢件事等我打埋呢場比賽先講啦。咁唔使啦，我自己打返。小嫻啊，你俾我幫你啦。係咯，小嫻，贏咗場比賽先講啦。周先生，你只係我擊酒館嘅客人，我酒館嘅事與你無關，請你放手，放手啊！好啦，大師，呢球我要自己打。既然小嫻姑娘堅持唔肯嘅，旁人亦不能夠代打㗎。阿威，擺球啊！係咪連你都唔聽我講啊？小嫻啊，你咁嘅情況真係唔適宜再打落去噶啦。阿紅，你嚟擺。小嫻啊，你唔好咁樣啦，你俾阿周明幫你手啦，好唔好啊？係咯。白玉郎，借你擊走球嚟。係。小嫻啊，你俾我幫你啦，你幫我打啦。唔該，你走開啦。呢球小嫻姑娘打失，而家輪到白玉郎。我講過，我會全力以赴。哎呀，冇咯！承讓承讓，5日後我嚟接收擊酒館，同埋商量我哋嘅親事。走。小嫻，小嫻，我希望以後都唔會再見到你。小嫻，係我害咗你，我對你唔住，係我累到你要嫁俾白玉郎。鐵兒，本官再嚟問多你一次，鳳不臣係咪死於你嘅手上？事發當晚你見到佢之時，有冇第3個人在？大人無需多言，要講嘅我咩都講晒。鳳不臣係我殺嘅，殺人填命喺公堂之上不能棄言。你可知你咁講有咩後果啊？由我衝入鳳家，提起把刀嚟殺佢嗰一刻，我已經知道有咩後果。我唔怕死，鳳不臣呢個人死有餘辜，人人得如誅之。我殺佢為替天行道，警惡懲奸，為我妻子報仇，我對得住天地良心，我無怨無悔。肅靜，同我肅靜。鳳不臣呢個禽獸，佢奸污咗我妻子，我對佢恨之入骨。假如佢仲未死嘅話，如今喺公堂之上，我定會將佢消屍萬段，以消我心頭之恨。大膽！鐵兒，你竟是朝廷律法言無物，簡直冥頑不靈，死不悔改。你既認罪於先，又喺公堂上胡言亂語在後，我唔判你死罪，
簡直天理難容。你既然認罪，我都冇乜好講。人嚟，同佢玩。同佢玩。係。唔使。接佢嚟。大膽狂徒，今日我就判你死罪。我將鐵要收押監牢，聽候處決。係。推座。判得好啊！判得好啊！徐管家，我係周炳啊，點啊？判成點啊？周先生，審完啦，大人判鐵兒死罪，聽候處斬啊！死罪？總算都要結咗案。計我話呢啲咁嘅人，視人命如草芥，濫殺無辜。大人你賜佢死罪啊，都便宜咗佢啦。沈君博，點解你草草結案啊？我講過啦，單案好多疑點㗎。你先前睇唔到鐵兒嘅戲言，居然大膽視公堂如無物，又話要替天行道。視公堂如無物，未打佢30大板咯，唔使判佢死罪㗎。我已經俾個機會佢，叫佢辯白。我亦問得好清楚，但佢冥頑不靈，話人係佢殺嘅。咪係咯，反正嗰個鐵兒都用咗自己殺人咯。周先生，件案已經了結咗㗎啦，你喺度嘈喧巴閉都冇用㗎。佢係認咗啊，但係只係承認殺鳳不臣一個啊。你哋唔係想講殺一個同殺13個冇分別啊嘛？哎呀，周炳好難同刑部交代啊嘛！你哋做官嘅知唔知咩叫公正嚴明，咩叫剛正不阿啊？淨係掛住交代，有冇諗過查下真相出嚟啊？你哋咁做啊，唔單止鐵兒要送命啊，仲要馬虎結案，對死者不敬，真相不能大白，又點話死者一個公道啊？公乜鬼嘢道啫？嗰個死者鳳不臣都唔係好人嚟㗎啦，奸人妻子啊！嗰個鐵兒仲衰，殺人全家。哎呀，呢件案審咗就算啦，兩個都抵死嘅。咩判咗就算啊？我親身睇過晒公民刑案，根本就冇可疑之處，一切都係自己穿鑿附會。唔好講咁多。如果你真係緊張呢單案嘅話，點解你正話唔嚟？如果你緊張嘅，你何以無故缺席？你係刑名師爺，你唔嚟就真係失職。如果你要查嘅，你自己查到夠啦。徐管家，周先生，我相信鳳家嘅血案唔係咁簡單。如果你想查出真相，還鳳不臣一個公道，你要同我合作。你有咩想知嘅，你就問啦。經我反覆思量，我幾乎可以肯定喺兇案現場有第二個兇手，但我就苦無證據，所以我想了解多啲鳳不臣嘅背景，話唔定當中有啲咩新發現。係咧，鳳不臣係咪識武功嘅？係，佢係識武功，唔怕講你聽啦。老爺未做正行生意之前咧，係一個山賊。鳳不臣係山賊起家嘅咩？咁徐管家你？我只不過係一個小流羅。有一次我同老爺去劫鏢嘅時候，有一個鏢師向老爺撒石灰，我同老爺擋咗，唉，結果就賠咗我一雙眼咯。就係因為咁，鳳不臣係請你做管家，對你照顧有加。既然鳳不臣係山賊起家，應該做過唔少傷天害理嘅事啦。何止啊！奸淫擄掠無所不為，唉，只係後來朝廷剿匪剿得密咗，我家老爺個年紀一路咁大，所以咪揾啲正行生意做下咯。所謂江山易改，本性難移。鳳不臣同班山賊一定仲有聯繫，所以當鐵兒話佢睇中佢老婆，佢就串通班山賊，再殺人奪鏢，都變成情理之中。冇錯。呢件事鐵兒冇講大話，老爺佢向來都唔容許人搶佢嘅嘢，佢老婆老爺一早睇中咗㗎啦。後來佢哋成咗親喎，唉，簡直係惹禍上身。如此推敲，鳳不臣害得鐵兒，自不然會害其他人，
咁即係話除咗鐵兒之外，佢仲有唔少仇家。誒，周先生，你帶咗個朋友嚟啊？冇啊，冇？我聞到一陣桂花香味喎，佢而家仲企喺你後邊啊！邊個？托企喺度。徐管家，你肯定剛才有人喺我身邊？啊！我醒起啦，當晚鐵兒踢開我房門嘅時候，都有呢陣桂花香嘅氣味啊！桂花香？嗯，你肯定剛才嗰個人身上邊有桂花香？唔止頭先啊，今日喺衙門我都聞到呢陣桂花香氣味啊！呢個人咧，肯定喺人群裏邊聽審啊！一定係咁。呢個身上有桂花香氣嘅人就係第二個兇手。徐管家，你真係咁肯定？大人，我雖然係盲，但係正正因為我雙目失明，所以我嘅聽覺同嗅覺都特別靈敏。我聞過嘅，我一定記得。老爺死嗰晚，的確喺房入邊聞到呢種桂花香。但你口口聲聲話你聞到一定記得，何以喺公堂之上又醒唔起呢？當時因為人多，公堂之上大人你審緊鐵兒，我全神貫注喺度聽審，其他嘅事我唔為意。後來周先生嚟問我，淨得我兩個人，所以我立刻醒起，我曾經聞過呢一種桂花香味。大人，呢個始終係一個重要嘅線索，我哋千祈唔可以放棄。據我嘅估計，第二個兇手極有可能係女人。鳳不神壞事做盡，仲係其他仇家，一啲都唔出奇。好，如果真係有新線索，當然要再查落去。我哋絕對唔可以錯殺好人。放心，我一定會徹底查個清楚明白。大人啊，但係鐵兒經已畫咗押。呢一層我會想辦法解決。你而家都幾大膽噶喎，偷偷地鼠出去，你講啊，你今日鼠咗喺邊度嚟啊？老婆啊，就算你唔問我咧，我都會坦白咁和盤托出嘅。我今日咧先去杜平坡打擊酒，跟住翻衙門，之後去鳳家大宅，然後再翻衙門。做咩周圍走㗎？冇，咁我喺鳳家大宅嗰度揾到啲新線索啊嘛，咁咪翻衙門揾阿沈大人商議一下咯。我講服咗佢啦，佢終於相信呢，兇案現場嗰度當晚有第二個人喺度出現過，所以呢2日之後就決定重新開審啦。咁杜平坡咧，你趕得切去，咁我哋又飲唔到阿小閒餐喜酒啦，係咪啊？唔係啊，我救到鐵兒。不過救唔到小閒，小閒輸咗啦，唔知佢之後點呢？輸咗就要嫁人㗎啦，人哋啲嘢你唔好理咁多啦，食飯啦，坐啦。抬晒啲嘢入嚟，係，快啲快啲！做咩啊？我嚟送禮咯。你想點啊？攞幾面振興啊？喂，咁樣同我少爺講嘅咩啊？咩啊？想點啊？乜嘢點啊？小閒，你話過5日後至嚟收鋪㗎，而家咩時候喎？你聽漏嘢啦！我話5日後嚟收鋪兼娶老婆啊嘛。既然娶老婆啦，梗係要過大禮㗎啦。嚟睇，大禮到晒，你點啊嚇？椰子檳榔蓮子百合紅豆綠豆合桃花生，有魚有肉有雞有酒，綾羅綢緞乜都齊晒。仲有娶老婆當然唔少得嘅就係、靚嗎？靚靚啊得啦！所有嘅嘢咧我都已經準備好晒㗎啦。過幾日我哋就響呢樹成親嚇。有乜嘢唔夠嘅，即管出聲喎嚇。各位街坊父老、叔伯兄弟、上下員工，過幾日我就係呢間激酒館嘅新老闆啦。但係大家請放心，我哋嘅品質依然有保證。各位員工千祈唔使擔心，我係唔會炒你哋嘅。長勝叔係嘛？你響呢樹服務好多年啦，一向都好幫得阿小閒手下。你放心，你繼續留任，我會全部加晒你哋人工，好唔好啊？
好，少爺英明，少爺英明。小嫻，想當年我娘親同你阿爹一齊創立呢間擊酒館，以為可以廝守終身，但係最後尾都係鬧翻咗。唉，時至今時今日，估唔到我同你又可以共同擁有呢間擊酒館咯。唉，此情此景真係十足十當年我哋父母親一樣啊！你覺得點樣啊？我覺得好開心啊，因為我哋嘅結合可以延續佢哋嘅心願喎，係咪啊，小嫻？好啦好啦，呢啲嘢你哋放低啦，我會慢慢執噶啦，冇乜嘢。哦，我翻入去先。誒，放低放低放低。小姐啊，你唔好諗咁多啦，我幫你執啲嘢，你嗱嗱臨走啦。走？你唔係打算留喺度嫁俾嗰件雲白玉啊？算啦。算？我知你唔想嫁俾嗰隻嘢㗎，咁你唔好坐喺度啦，做啲嘢啦。我做咩都冇用㗎，我冇為自己爭取過咩？我都曾經千山萬水去山西揾周炳，但係結果點啊？辛辛苦苦咁追逐，到頭來都係一無所有。當日我為自己打最後一棒嘅時候，我已經將自己嘅命運交咗俾個天，係個天要我咁行噶。算啦，我認命噶啦。你同個周炳雖然冇緣啫，或者同嗰個更加好嘅人等住你咧，唔可以放棄㗎。但係我已經輸咗啦嘛。唉，你唔情願嘅，冇人可以逼你㗎。你阿爹在生嗰時同我講過，輸球唔緊要，點都唔可以輸埋個心，你更加唔可以輸咗自己啊！而家我哋係輸間鋪啫，仲可以翻身啊！如果你嫁咗俾佢，冇仇報㗎啦。但係我走咗，你哋點啊？你放心啊，我喺度打工啫嘛，兩白玉郎都唔會對我哋點，我會留喺度幫你睇住間鋪，留得青山在，等待時機，你再翻嚟贏翻間鋪。小姐唔好諗啦，走啦！長勝叔啊，你唔好送我啦，萬一俾白玉郎嘅人見到，咁就麻煩㗎啦。咁你自己小心啦。哈哈，都估到你會靜靜雞鬆人㗎啦，怨到又唔服輸，講咗又唔認數。咩啊？你過多2日先嚟收鋪兼接人，我而家想出去行下啫嘛，唔得嘅咩？執齊晒啲細軟走去行街，你當我傻㗎？分明係走佬，你冇口齒。係啊，我係冇口齒啊，咁得唔得啊？當日我哋爹娘比賽嘅合同上面根本就冇成親呢一條嘅，係你自己加上去㗎。仲有啊，嗰啲比賽規則又係你定嘅，乜嘢都係你講晒。人哋唔肯同你比賽，你就日日嚟死纏爛打，我心好煩啊！你就日日嚟煩住我，你根本就係影響軍心。你啊，勝之不武啊！當日係我兄弟低估咗你，你點解唔屙督尿照下自己嘅樣？我點解要嫁俾你啊？我已經成間擊酒館輸咗俾你，你仲想我點啊？我係唔會嫁俾你㗎。你真係話我夾硬嚟啫？好，我就夾硬嚟，忍你，去，同我捉實佢，韞住佢，吉時一到就撳住佢擺堂。知道。你做乜嘢嚇？我真係好唔明白，點解你要救我？白玉郎要捉我翻去成親，應該會好開心㗎。我都係一個女人，我明白要嫁俾一個自己唔中意嘅人，你一世都會好痛苦。但我唔可以同我中意嘅男人一齊，咁我可以點？玉卿姐，其實周炳對你好好啊。當日你有難，
佢命都唔要，都要翻去揾你。雖然你哋成日都吵吵鬧鬧，但係最緊嗰個都係你。我知道冇人可以取代你嘅地位，就算周炳他日身邊再有其他女人嘅話，佢嘅心都會喺你度。你放心啦，我同周炳唔會再有任何關係，我會離開呢一度。你就咁走出去好危險㗎，白玉郎隨時會捉翻你翻去。當日你救過我，今日就當我還翻俾你。少奶少爺翻嚟啦！今日咁準時嘅，做咩啊？炳，好攰啊？冇啊，今日衙門多嘢做，咪攰啲咯。我唔食飯啊。但係今日啲餸好啱你胃口喎，食少少。咦？花雕醉雞、紹酒東坡肉、生炒醉蟹同辣酒花螺，全部酒整嘅喎。似曾相識咧。係咯。仲有糖酒芥蘭啊！阿小蘭，啊係啊，玉卿姐啊，我咧仲煲落咗糖水啊，係酒釀胭脂嚟㗎。辛苦晒你啊，小嫻，一齊食啊！咩事啊？小嫻姑娘唔肯嫁白玉郎，走咗出嚟咯。少奶咧暫時收留住佢，叫佢住住先。係咁益我？阿小嫻啊，你記住咧，呢幾日一定要留喺屋企啊，唔好周圍走。我怕嗰件雲白玉咧又周圍揾你啊！我知㗎啦，玉卿姐。炳，係老婆。我話你知啊，你跌埋心水咩都唔好諗。阿小嫻姑娘咧就係我嘅客人，會同阿媽鋪。你自己一個人瞓書房，唔好周圍走啊！係近水樓台先得月。你話咩話？我冇，我話有你照顧小嫻咧，我就放心咯，無後顧之憂咯，咁就可以專心為鐵兒翻案。下官金山縣知縣沈君博參見府台大人。沈大人請起，請起。我尋日只收到嚴果嚴大人嘅信，喺信入邊仲提到你，估唔到今日就見到你。嚴大人唔係有咩份事嘛？冇，佢只係關心你啫。沈大人，你年少有為，又有本事，你金山縣鄉紳奉北辰滅門一案，遠近轟動，仲傳到上京師添。但係你咁快就可以結案，嚴大人一定好高興。而家文件送咗上刑部，應該好快就會審批落嚟，將鐵兒呢個兇徒正法。下官今日嚟，正係為鐵兒一案。單案你已經判咗啦，但係下官覆核嘅時候，發覺有疑點。下官承認斷案嘅時候，的確有草率嘅地方，所以想為鐵兒翻案。但係公文已經送咗上京，而且鐵兒亦都親手畫押。鐵兒係個硬漢，唔在乎自己嘅生死。佢妻子已經自殺而死，所以佢生無可戀。加上佢對死者馮北辰恨之入骨，簡直想將佢千刀萬剮，所以先毫無考慮而畫押。咁就得啦。最緊要就係連兇手都承認自己殺人啫。沈大人，單案係你審嘅，而家你話要翻案，咁就即係話你要推翻自己嘅判斷喎。但我事後先發覺有新嘅線索，我唔想錯殺好人，唔想鐵兒枉死啊！本官好明白你嘅心意，但係如果翻案，咁就即係話你承認自己有錯，咁對你嘅仕途好不利嘅噃。你而家正係時來風送滕王閣，我為官20幾年，從未見過一個人嘅仕途好似你咁順。你第一次上京師，皇上接見你，並且同你把酒言歡，嚴大人又收你為門生，你嘅際遇喺官場已經成為一時嘅佳話。你係咪應該好珍惜前程？起碼唔好令嚴大人佢失望啊！沈大人，你而家正係時來風送滕王閣，你第一次上京師，皇上接見你，並且同你把酒言歡，嚴大人又收你為門生，你嘅際遇喺官場已經成為一時嘅佳話。
如果翻案，咁就即係話你承認自己有錯，咁對你嘅仕途好不利嘅噃。點啊？府台大人有咩講？我同府台大人研究過案情，覺得案中並無疑點。咩啊？鐵兒坦承罪行，親手還押，我哋冇苦打成招，咁即係話我嘅判決並冇任何唔公平啦。鐵兒公然講過，如果鳳不臣未死，佢殺1000次10000次，佢都會殺落去。咁仲有咩可以翻案啊？你都知佢咁講啊，係因為佢哋鳳不臣仇心似海啫。徐管家講過，兇手出現當晚有陣桂花香，即係話兇案現場有第二個兇手。啲味道可能喺外邊飄入嚟，又或者只係佢嘅錯覺。好，如果真係有種特別嘅味道嘅話，點解佢第一次唔講，之後無啦啦先話記得翻？計我話呢個盲眼管家嘅證供不足為信。佢係呢單案嘅唯一證人啊！唔信佢信邊個啊？咁你唔信啊，鐵兒？佢話殺人你又唔信？算啦，呢單案唔需要爭辯，我亦唔會翻案。係咪潘台大人叫你唔好查啊？我同你講過啲咩？你唔需要問，我亦冇必要話你知。我知啦，我知點解你變晒啦。你當初口口聲聲話幫鐵兒翻案，而家做縮頭烏龜，因為你驚背負一個斷案糊塗、辦事不力嘅罪名。周永，你當初講咩為官之道啊？你話個為民請命、鍥而不捨，還老百姓一個公道，唔會惹單冤案喺你手，唔會殺咗一個無辜嘅人。咁而家咧，呢單案疑點重重，你係馬虎結案，你見死不救，就係為咗自己嘅仕途。我明啦，你而家高高在上啊，你見過皇上啊，你係嚴大人嘅得意門生。今時唔同往日啦，你翻唔到轉頭啊！你講夠未啊？我話你知，我只係官啊，單案點判係我嘅事。我話單案結案就結案，你只係我個幕僚，收我束手為我辦事，其他嘢唔需要你喺度指指點點。要我好似你咁埋沒良心，我做唔到。呢單案你唔查，我自己查。好，你有本事嘅你自己查落去。不過我話你知，有關鐵兒嘅一切，我唔准你再插手，更加唔准你再見鐵兒。你刑部公文一到，我就會處斬鐵兒。做咩一個人喺度飲悶酒啊？你咁樣好易冷親㗎。我同沈君博反大面。其實你哋都唔係第一次㗎啦。今次唔同啊！佢簡直判若兩人。佢講過㗎，佢講我幫鐵兒翻案㗎。但係見完府台大人之後，就冇一件事。佢仲叫我唔好嚟啊！你話佢唔係貪戀富貴？我打佢問佢都唔信。你話係咪人位高權重之後就會改變？小華，你陪我飲酒啊！周炳啊，飲酒解決唔到問題㗎。不如咁啊，你去揾玉卿姐，你同佢傾下，你將啲唔開心嘅嘢講晒俾佢聽，咁你個心就會舒服啲㗎啦。師兄啊，我整咗啲糕點俾你。肚唔肚餓？你試下，係我親手整嘅桂花糕嚟嘅，好香。咁你就要試下啦。我餵你啊。我好耐都未食過咁好食嘅桂花糕。咁你就要食多啲啦。你記唔記得啊？你初學整桂花糕嗰陣咧，你幾乎咧燒咗標谷嘅廚房，結果咧師傅啊追住你嚟打。你仲記得啊？記得，點解唔記得？我以為你會忘記咗添。點會啊？其實我哋好似以前咁咪幾好？點解你要為個女人搞成咁？我一早就話個女人會累死你，但你又唔聽我講，要留佢喺度。你諗下，佢自從嚟咗我哋標局之後，我哋就冇好日子過。師傅佢就病死咗，我哋標局嘅生意就一落千丈。金雲仲要惹埋馮不臣，如果唔係佢嘅話，邊會有咁多事發生啊？佢係阿嫂嚟嘅，你唔應該咁樣講佢。如果你當初聽我勸嘅話，你今日就唔會搞成咁。我都叫你唔好再講咯。算啦，我唔想再講個女人。我哋已經時間冇多啦。
只要你講一句，我會不惜一切救你出嚟，我乜都唔驚。你傻咗？只要個和尚唔喺你身邊嘅話，你就可以重新做人。我可以陪你去一笪冇人識嘅地方隱姓埋名㗎。你知唔知劫天同係死罪嚟？我唔驚，就算死嘅話，我都想陪你一齊。其實你唔需要為我做咁多事啊！我而家已經一無所求，我最想嘅就快啲被處決。我希望早日可以同阿立喺黃泉路上見面。喂，客官，有幫襯啦。阿老闆啊，請問你桂花要嚟做咩嘅？哦，咁啊要睇你要佢嚟做咩咯。你可唔可以講得實際些少咧？實際些少，得。嗱，譬如泡茶啦、做藥膳啦、煮餸啦、剔臭啦。得。咁究竟咩人嚟買桂花多咧？哦，咁乜人都有嘅喎。有冇桂花香嘅胭脂咧？我有幾多？唔好意思，算我唐突，我淨係想問咩人嚟買多咧？梗係女人啦，唔通男人咩？我就知係女人啦，咁咩女人先得㗎？乜女人有好多種嘅咩？你話唔吉嘅，唔係幫襯就走啦。唉，乜人都有，又乜人都用，叫人點揾啊？人命嚟㗎，俾條路行下得唔得？唔係啊嘛，老闆娘，你話明晨早送豆腐過嚟㗎嘛，搞我揦手唔成勢啊！唔好意思啊，順哥，嗰日我哋啲豆腐師傅遲咗起身啊。唔係啊嘛，你係咪生意多得就係接唔切啦？聽講你接咗對面嗰間齋鋪，好多生意喎，每日送成幾百斤豆腐過去。嗰日全條街都遲咗起身㗎啦，打更都冇打更嘛，咁我哋咪唔知醒起身整豆腐咯。唔係啊嘛，成條街一齊唔知醒。你哋講邊日啊？打更都冇打更？咪上個月28咯。你肯定？我梗係肯定啦，全個金山縣都知道啊！嗰日啊係鳳不神全家死晒啊嘛。當我俾更鼓聲嘈醒嘅時候，嗰時已經係4更天。我打算去偏廳嗰度揾師兄，但係佢竟然唔喺度。打更都夠唔係路啦，更都唔膽知死咗去邊。係啦。我明啦，打更都發現咗兇案，去咗衙門投案，咪冇人打更咯。蝦少爺，無啦啦做咩嚟義莊啊？天都黑齊啦，不如翻屋企先啦。聽住，如果鳳不神喺死之前已經俾人殺咗，咁即係話佢身體上邊除咗頸有嘅刀痕之外，一定有其他致命嘅傷口。咁即係點啊？開棺嚇！打開鳳不神嘅棺材，一定有新嘅證據嘅。唔好搞我啦，有怪莫怪，我唔識。我哋揾新嘅證據係幫佢查出真兇，唔係冒犯佢，佢唔會怪我哋嘅。嚟啦，開棺啦！少爺，不如揾多啲人幫手啊！哎呀，事不宜遲，萬大事有我嘛！我數1、2、3，開棺！1、2、3。嘿，冇膽匪女！周先生，阻住我啦！我要見大人啦！邊鬼個喺度大呼小叫啊！大人啊！我要見大人！周先生，我要見大人啊！周先生，而家已經夜深㗎啦，醒少少啦嚇！我要見大人啊！大人已經就寢㗎啦，我有緊要事揾佢㗎。周先生，你有事同本官講啊！我敢肯定，鐵單案另有兇手。鐵喺殺鳳不神之前，鳳不神已被兇手所殺。證據啦！我查咪有咯，兇手已經呼之欲出啦。你唔好搞咁多嘢啦！你幫我見大人得唔得？本官好心同你講多句啫，免得你碰個焦頭爛額。大人今晚唔會見你㗎啦，大人要好好休息，明日辰時，大人要親自去刑場監斬。你講咩？公文已經批咗啦，天意聽日要處斬。你講真㗎？周炳啊，你一位師爺嚟嘅啫，冇理咁多嘢啦，翻去啦。我要見大人啦！沈君博，講句錯。走先啦！沈君博，你唔可以咁樣㗎。周先生，沈君博，你夠膽出嚟見我？沈君博。聽朝一早，
沈大人就會喺刑場監斬鐵兒。佢都有今日啦，惡貫滿盈。哦，沈大人唔止辦事能力高，仲膽識過人，如果唔係點會得到皇上嘅賞識喎？真唔真㗎？我有個遠房親戚咧，就喺皇宮裏邊做公公嘅，就係因為佢咁醒，先得到吏部嚴果嚴大人嘅賞識，收佢做門生噃。真嘅？真㗎。咦？咁有沈大人一日，我哋金山縣嘅老百姓咪有好日子過咯。你哋啊，山草藥，噏得就噏。我哋講咩啊？講乜嘢啊？官你罪啊！我冇罪。咩辦事能力高啊？咩膽識過人啊？我話佢是非不分，見高拜見低踩，卑鄙小人，縮頭烏龜。喂，你講乜嘢啊？我講你哋口中嘅沈大人啊！算啦，佢飲醉咗。我都話冇罪咯。你嗰位做公公嘅親戚有冇同你講啊？沈大人見到啲高官啊，好似係縮頭烏龜咁噶。你好睇我咁嘈啊嚇！咦，你咪沈大人個幕僚周先生？周師爺。係喎。我講嘅句句屬實。明明單案疑點重重，佢又唔理；明明可以翻案，佢又唔查。為保官位，埋沒良心，做官做到咁嘅屁！阿福個傳，幫手扶阿周先生落嚟，你哋全部都罪休息，你哋全部都罪晒，你哋是非不分，你哋唔睇清楚個事實，放開我！沈君博，你是非不分，顛倒黑白。呢位兄弟，你頭先講嘅嘢，我聽得唔係好清楚，不如咁啊，你詳細啲話俾我知，或者我可以幫到你咧。台上戲，人隨着你，如像影不管那場地，來為你同謀是你，能變出招種見先機，從未要發光台前，從未故意的爭先。光輝歡笑聲，我習慣靠於一邊。情在變，甘心飾演你與我角色之間轉變，真心分兩邊，背後細節一。